話俾自己聽，我係最好嘅，我 Momo 已經係做得好好啦。我哋咁樣樣咧，一次一次咁將自己嘅信心咧開始培養翻嚟，係啦。咁咧，我哋一啲小嘅事情裏面咧，得到一啲結果嘅時候咧，咁Momo 咧就慢慢咧就可以相信每一次或者下一次你嘅一啲決定就唔再猶豫，亦都唔再懷疑自己，好唔好啊？好啦，咁我哋睇下 Bobo 嘅朋友，有冇 Bobo 嘅朋友啊？好啦，我哋喺屏幕度打 Bobo 啊，知道 Bobo 係點啊？Bobo 就係最中意自由自在嘅一個個性能量寶寶嘛。咁之前講過啦，咁咧就特別之按住自己嘅節奏去行事嘅。佢天生咧就係個包容性咧係好強嘅喎，係嘛？亦都好有我哋好似一個即係開拓嘅一個精神。佢可以咧探索，可以去到任何嘅地方都冇問題嘅。佢會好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我哋叫目標明確，好清楚自己嘅行為作風模式，係嘛？咁咧，但係佢我行我素嘅喎，所以咧佢特別咧喺工作方面咧，佢好容易會成為一個公司裏面嘅一個領袖人物嚟嘅喎。咁我哋特別要注意啦。咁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咧，知道自己係 Momo 嘅性格咧，你太過獨斷獨行嘅時候咧，可能會引起其他人一啲誤解嘅。佢唔明白你點解你會有自己嘅諗法咧？點解你唔一齊合作咧？咁樣樣，因為 Momo 咧，佢表面上咧，佢會同你合作，但係實際上咧，佢又按住佢原有嘅一啲諗法咧去行事喎。呢個就係一啲領袖嘅一啲作風啊嘛。佢會問你好多，你覺得點啊？你覺得點啊？咁樣，佢好似收集咗好多意見喎。但係最終咧，佢都係，咦，我行我素喎。咁我哋話Bobo 佢適合咧喺管理層啦，或者係啲創意啦，或者係一啲佢自己好特別中意嘅一啲方向嗰度做，而且咧佢唔中意有個框框去框住佢，係啦，千祈唔好話限制住Bobo 嘅一啲工作嘅一啲範圍，OK，因為佢特別嚮往自由啦，甚至乎咧我哋話彈性上班時間咧都好啱Bobo 係嘛？因為咧佢咧任何時間咧，佢覺得自己咧已經係投入咗就 OK 嘅，佢冇打破好多嘅一啲嘅常規嘅，都係 Bobo 嘅一啲做法嚟嘅喎。咁咧我哋話 Bobo 咧，佢最緊要個心態咧就唔好太過舒適。點解唔好太舒適啊？如果當 Bobo 喺個舒適圈裏面咧，佢又唔喐㗎咯喎，幾好啊，唔錯喎，咁好難進步喎，係嘛？咁我哋Bobo 會遇到咩情況咧？做商業啦，或者我哋話作為一個領袖咧，都係 Bobo 好適合啊。咁我哋睇下啦，Bobo 佢自由自在，佢有領袖嘅風範，佢目標方向明確。但係好多時候咧，我哋需要咧一啲嘢去 push 佢，就係我哋講要收嘅進取心啦。你推動佢一下，或者俾一啲目標自己，或者俾一啲小嘅目標自己。我呢幾個月完成咗呢件事嘅時候，好啦，咁我就去一次旅行啦。咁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喎。對 Bobo 嚟講咧，佢都係一個小目標。咦，我今年完成咗某一啲嘢咧，我就可以同我個另外一半一齊去旅行啦。咁都好喎，係嘛？或者俾少少獎勵自己啦。咁我哋咧不斷咁去培養 Bobo 嘅一啲進取心，就唔好俾佢原地踏步喎。不斷努力咧，咁 Bobo 咧先能夠成就到一個我哋講呢個係一個領袖嘅一個個性能量寶寶喎。佢將佢嘅能力咧係好大嘅，佢要將佢實行先得喎。如果唔係，好多時候咧 Bobo 都係原地踏步喎，唔喐嘅喎，係嘛？咁唔得喎，我哋咧就話俾 Bobo 聽，記住啦，我哋一定要有一啲進取嘅心
OK，咁啊，原來咧每一個個性能量寶寶咧，佢都有佢自己嘅一啲唔同嘅特質嘅。我哋要希望每一個 iBoomy 啦，佢都係咧喺佢個工作裏面咧揾到佢自己嗰個裏面內心嗰個我哋叫做推動力啊。咁咧佢先能夠咧走得更遠啦，係啦，同埋開心啦。喺人際關係嗰度咧，亦都係啦。因為裏面內心深處咧，冇人會花時間去了解喺職場上邊了解你嘅內心深處，但係你必須第一時間去揾到自己究竟係唔係喜歡嗰個工作啦？你能唔能夠喺嗰個工作嗰度咧，透過自己嘅天賦潛能咧，去發揮同埋去表現呢樣嘢好重要喎。一切都係嚟得好自然嘅，自然就啱啦，因為你好舒服，好舒服嘅時候，你自己嘅內心咧就會有一種好平靜嘅感覺。OK 啦，咁喺一次一次我哋得到一啲小嘅成功嘅時候咧，你喺個過程裏面咧，你就會得到你嘅一啲工作上面嘅滿足感。不論喺金錢上面啦，或者係一件完成咗一件事嘅成功感啦，或者係得到你嘅上司或者係你嘅同事嘅一啲認同啦。記住喎，同人合作都好重要喎。我哋叫做知己知彼啦，了解自己，亦都要了解身邊嘅朋友，究竟佢係邊一個個性能量寶寶咧？點樣可以能夠同佢一齊合作咧，更加愉快咧？咁我哋就透過 iBooming 嘅 iMatches 啦，同埋我哋嘅 APP 啦，可以每日咁樣識得點樣運用我哋嘅 APP，咁佢會每一日咧提示你每一日嘅能量啦，你透過APP 裏面嘅孫子兵法提示咧，話俾你聽喺職場方面，你點樣可以咧事半功倍，點樣可以順勢而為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喎。好啦，咁咧今日咧我哋就講咗咁多個個性能量寶寶啦，咁咧記得喎，我哋要盡快咧就去將我哋嘅 APP 咧download 落嚟，同埋要經常使用我哋個 APP，好冇？咁咧就知道咧每一日我哋嘅能量指數啦，係啦，咁同埋咧我哋識得點樣去將我哋嘅一啲叫高能量嘅音樂咧，令到自己能夠喺工作職場上面，每一日起身嘅時候咧，聽一聽呢一個音樂，將我哋嘅能量提升，飲一杯茶，OK，今日我哋又一齊工作啦，多謝大家。